Hello， 大家好啊！咁今日咧就拍呢個咧係萬馬嘅長毛象啊！你冰河世紀時期咧冰封嘅嚇，咁呢個咧就係我覺得係佢因為佢呢個咧就係俄羅斯嘅嚇，俄羅斯嘅萬馬長毛象去連皮嘅嚇，咁咧就會整咗一個吊繩啦嚇，咁樣整咗一個繩掛繩啦。咁呢個咧佢就係連皮嘅。連皮嚇，咁呢個咧就嗰個紋咧就會皮紋就比較會出一啲咁咧就咁萬馬長毛象係點樣嘅咧？呢個係點樣個皮咧？呢個係牙嗰個皮嚟嘅喎，點解會藍色嘅咧？咁好啦，睇以下嘅相片啦相片咯喎，咁長毛象嗰個化石咧，其實就係咁樣嘅咯喎嚇。佢近身體嗰邊嗰啲係空嘅，空心㗎。咁咧中到差唔多2/3出嗰啲咧就係屬於係就實心㗎嚇。咁實心嗰啲可以攞佢中間嗰啲靚嗰啲我嚟做一個嗰啲手串啦嚇，嗰啲靚嗰啲或者手鐲啦，咁視乎翻佢有冇咁大啦。因為佢象尖嗰啲位咧未必有咁大，所以手鐲嚟講咧亦都係非常之貴嘅嚇。咁呢個皮咧就係真係佢嗰個牙嗰個皮啦，嗰個皮位嚇。咁咧呢啲都係好難得嘅喎嚇。明唔明先？呢個情人打燈，你見到佢比較好清楚一啲嘅紋啦，因為佢咧就係會帶少少黃嘅，因為你會見到喺度對比呢個會帶一啲嘅黃嘅嚇。咁但係呢個咧你都經濟實惠喎嚇，大家都買得起啦嚇。呢個就帶皮嘅。大家睇，因為佢皮裏面咧，因為佢化石啦嚇，佢都會有咧就嗰個表面嗰個佢自己形成嗰個咩嘅嚇，呢個就係呢個做咗一個高嘅拋光喺度啦。咁呢個就係佢嚟㗎。少少彎曲係咪？因為佢個牙身你見到佢呢個紋已經係好出啦。如果你係好白嗰啲咧，佢個紋其實冇咁明顯嘅。咁呢個嘅 size 咧就係高咧32mm 啦，即係3.2 cm 啦，中間加點就係 cm 啦嚇。咁咧橫咧係22mm啦，厚咧有5mm 喎。咁如果咧譬如話，因為本身佢係化石嚟嘅，咁如果你嫌手串嗰啲比較貴啲嘅話咧，你可以收一個呢啲牌，呢啲牌亦都係好難得嘅。有啲皮，有啲咧可以，有啲做眼睛嘅咧，其實就係帶咗一少少呢個藍嘅皮。嗰啲隻你真係好難嘅，因為你要嗰個皮位嗰啲咧，你又要夠白又要夠靚至得嘅喎，咁所以都係比較難嘅。嗰啲眼睛嗰啲，譬如留皮做眼睛珠嗰啲咧，就真係就咩啊？我自己就好中意呢啲嘅，帶咗皮呢啲咁樣。仲有補充一少少，呢個呢就係如果譬如話你睇得我呢個係4K 影片嚟嘅，如果你覺得蒙睇得唔清楚嘅話呢，係你嗰個YouTube 嗰個設定嗰個像素太低啦，因為基本上嘅話呢 YouTube 佢係基本上得100幾像素400幾像素佢嘅初頭嘅設定嘅，咁你就點入去呢個設定嗰頭啦，就睇翻你個像素嗰頭呢係咩數字，有幾多高你就去調幾多高啦。譬如話720又好，1080都好啦咁樣。你有2000幾嘅最高嗰啲就係4K 嘅。咁但係每一個人嘅你嘅電話啦，或者你嗰個電視啦，同埋你個電腦個顯示屏咧，支援都唔同。你要有咁嘅支援，或者你設定咗你係用呢個支援嘅話，你係睇嘅話咧，你先至係會去設定得到嘅。好，多謝大家啦，好，下條片再見，拜拜。Hello， 大家好，我係阿 May 啊，歡迎嚟到我貨品嘅 YouTube channel。呢個 channel 咧就不設留言嘅，如果有任何嘅查詢咧，可以去我呢個 Facebook page， 仲有呢個 IG。仲有呢個船主拍賣店可以 PM 留言查詢嘅。如果咧想睇實物購買嘅客戶咧，可以去我租用嘅寄賣格仔店咧，就睇實物購買嘅。分別喺呢個葵涌廣場啦，同埋呢個西灣河泰安樓商場入邊嘅。咁寄賣格仔鋪嘅地址咧就會喺呢個片尾嘅。如果咧對礦物咧
收藏同埋晶石飾物有興趣嘅人士咧，歡迎你訂閱我呢個 channel， 同埋咧喺我嘅影片讚好支持一下。仲有要開埋嗰個通知小鈴鐺，咁當我出新影片嗰陣時候咧 ，YouTube 咧就會通知你噶啦。好多謝支持。呢條咧就係我租用寄賣格仔鋪嘅地址，歡迎前來看實物挑選啦。但係呢個可以成為之後嘅歌嘅故事都幾好。黐到實一實，係咪要黐到實一實？係咪啊？媽咪大髀好冇啊？媽咪大髀好冇啊？係咪要黐住媽咪啊？